咧就嚟咗深圳燒肉喺華強北嘅分店，咁樣環境咧都唔錯嘅喎。咁頭先咧其實咧就已經燒咗呢一個嘅豬腩肉噶啦，咁而家咧就燒豬頸肉啦。我哋繼續第二 part 啦嚇。豬頸肉咧切到一粒粒靚，搞掂咗啦。我哋一陣又試下好唔好食先。好啦，有一粒已經得咗啦，我就試下睇下好唔好食先。咁首先就梗係點下啲辣醬先啦，試下先。哇，爆汁㗎，好好味啊！同豬腩肉咧有唔同嘅感覺喎，兩隻豬都好食啊！一讚一讚。哇，主角嚟啦！我哋嘅特登為呢個鰻魚過嚟㗎，睇下呢間嘅鰻魚咧有冇獅子山咁好食啊！之前食過獅子山覺得好好食嘅，就係時候要 update 下啦！啲鰻魚開始咧翹起啦，一陣咧應該就可以飯得㗎啦。啊，你睇下，有啲已經可以飯得啦，好靚啊！燒到金黃金黃。差唔多得啦，等多5分鐘。好啦，嚟啦，差唔多好至得啦。咁咧，店員準備咗紫菜啦，同埋呢一個嘅酸蘿蔔，仲有嗰隻鰻魚特製嘅黑色醬喺度。係咧，好細心去幫我哋剪咗啲窿邊嘅喎。多一陣先，嚟啦，點醬啦，開始雙一雙個醬咧，跟住咧就會擺落去燒啦，咁咧就會好香好入味啦。搽個鰻魚醬，上次咧喺獅子山咧，我就試咗一半咧就唔搽鰻魚醬，發覺咧唔搽鰻魚醬嗰啲咧冇咁好味，所以今次咧一定要全部都整晒鰻魚醬，等佢慢慢燒。好靚啊！好靚好靚！耶，搞掂啦，終於上得碟啦！哇，燒好咗啦，成堆好犀利㗎！有人包住咧啲紫菜啦，同埋呢個酸蘿蔔嚟食喎。咁食後咁咧，再話俾你聽。而家咧夾咗酸蘿蔔啦、紫菜同埋鰻魚，試下睇好唔好食先啊！好好食，但係都要小心啲，有啲刺嘅，要食得小心啲。